嗱，落嚟赤柱聖士提反灣咧有兩個途徑。如果你搭巴士嚟嘅咧，咁當時咧就係呢個樓梯嘅上面咧，就會係14號巴士，就會喺上面嗰度落車。咁咧你就一路行落嚟。咁大家都會明白啦，坐得巴士嚟嘅當然係香港嘅地道本地市民啦。咁所以點解咧？好多時落到嚟聖士提反灣喺呢一個位，你會見到大部分都係本地人係享用呢一邊嘅海灘嘅。嗱，而家我喺赤柱聖士提反灣嘅其中一個角落頭，我點解會無端端影住呢個位呢？因為如果你從呢個位向上一望呢，你會見到上面呢喺呢度好多年噶啦，呢度所有嘅住宅都未有嗰陣時呢，係得呢度零零舍舍有一間豪宅嘅啫。咁你會見到呢，佢有後樓梯係上去嘅，當然唔係俾我哋上去啦，係俾當時住喺呢度嘅豪宅嘅人呢，好似當呢度係私家沙灘咁咧。我哋嗰陣時喺度游水咧，成日都見到有啲鬼佬咧喺呢度攞住啲即係沙灘椅啊、水泡啊、雜誌啊，就行落嚟喺呢度游水嘅，都值錢啦啩〜